我點都諗唔到，哈佛蔬菜湯竟然係我飲過最勁嘅一道骨子湯。嗱，研究表明，連續飲翻2個禮拜咧，白細胞免疫力會增加43%，而且仲係幫助女士們調節內分泌添。嗱，下邊嘅話咧就將詳細做法分享俾大家，想學嘅姊妹佢哋認真睇下啦。首先我哋將紅蘿蔔、洋蔥、南瓜同埋卷心菜冚唪唥倒落清水盆度，加翻1匙羹鹽同埋1匙羹麵粉，浸翻嘅20分鐘，咁樣就有效咁逼出啲蔬菜入邊嘅雜質同埋邋遢嘢啦。嗱，大家千祈唔係少睇呢4樣蔬菜喎。紅蘿蔔咧有啲維生素冠根，小南瓜係紫色冠根，洋蔥咧又被稱為優蘇冠根，剩低卷心菜就係膳食纖維冠根啦。所以科學咁將佢哋搭配埋一齊對我哋身體健康好似係非常之多嘅，特別中老年朋友可以多啲食佢哋㗎。跟住浸好之後我哋用清水嚟清洗乾淨，然後將佢哋全部切成細嚿，每樣大概係100克左右就得㗎啦。記得南瓜係唔需要去皮嘅。嗱，好多人都唔知南瓜皮咧，其實膳食纖維其實比南瓜肉仲多好多㗎，而且南瓜皮其實含有葉綠素等獨特嘅活性鹼。平時對於嗰啲驚肥驚糖高高朋友仔咧，可以多啲食佢啦。全部切好之後咧，我哋放埋一邊備用。咁剩低嘅蔬菜咧，我哋全部裝入個保鮮袋度，然後放雪櫃度冷鮮保存住，第日想食嘅時候咧，隨時攞出嚟，咁就唔會浪費嘅啦。接落嚟咧，我哋將洗乾淨嘅蔬菜冚唪唥倒落個奶煲度，然後加翻1000毫升嘅綠川山泉，冚翻個蓋，大火煲滾之後咧，就轉細火慢慢煲佢20分鐘。各位哥哥姐姐們，老王將自己終身受益嘅食養小妙招毫無保留咁分享俾大家啦，不如幫老王點翻個免費嘅小紅心，關注支持下嚟，唔該晒大家，祝你身體健康。最後我哋將佢哋全部攪勻，咁就去趁熱飲湯噶啦。呢個就係全世界非常出名嘅養生美食哈佛蔬菜湯啦。特別係呢啖湯入邊含有豐富嘅植化素，所以啲湯渣食唔食晒咧都冇所謂。關鍵係啲湯一定要記得飲完喎。老婆，哈佛湯可以飲得噶啦。哇，我最中意噶啦。真係濕碎棉花，冇得彈，正嗱，特別而家夏天啦，想着翻條靚裙仔，又唔想見到自己油餅圈嘅姊妹快啲嗱臨收藏起身試下啦。